天開36教，萬法雷靈震日月。地立24教，宗師頓發動乾坤。三少會談係一個結合宗教法科、風水命理、談笑風生嘅節目，希望大家都中意啦。喺睇片之前記得 CLS 我哋，因為你嘅支持係對我哋一份嘅鼓勵。事不宜遲，為大家送上三少妙談。Hello， 大家好，大家好，我係鍾伯堂。大家好，我係香港靈山宮嘅 Toby。大家好，我馬拉靈山宮阿姐。我係香港嘅麥法俊。今日好高興咧，我哋專程再次飛到嚟馬來西亞檳城咧，就嚟到老迺靈山宮呢度，就請到杜比師姐啦，同埋阿 Jack 師兄啦，同我哋做今個靈山宮嘅專訪。咁就或者阿二師姐，你可唔可以介紹多啲有關於靈山宮嘅嘢俾我哋啲觀眾知下？咁如果你話香港靈山宮嘅，當然可以啦。我哋啱啱個壇就搬咗去百香水間石啦。咁但係依家咧係我哋過到嚟馬拉嘅靈山宮總壇，當然交翻俾阿 Jack 去介紹。我哋師兄係啦，師姐抬舉啦，咁我就介紹下我哋馬拉總壇靈山宮啦。我哋馬拉總壇靈山宮主要供奉嘅係西天學問堂，即係俗稱西天茅山派。係。咁我哋中間嘅主神咧係西天學問堂啦，西天月亮佛道導師、茅山施主主神。咁西天學問堂咧，其實係喺馬來西亞大約係1920年左右開始喺大陸傳入嚟，超過100年，差唔多係啱啱100年，係咯，傳入嚟馬來西亞。咁直至到1930年到1960年係屬於我哋呢個學問堂教門嘅鼎盛嘅一個時代。咁以前我據我所知係一啲老前輩老人家佢哋口述啦，我哋西天學問堂喺嗰個年代咧係非常之注重行醫、教斷同埋符籙。係，但係到咗後尾，因為文化生活水平嘅唔同，逐漸就流失咗好多關於醫術嘅嘢。咁個主神係供奉邊位神明咧？主神係供奉西天月亮佛祖，同埋茅山施主白風大人。哦，呢兩位就係我哋祖師爺啦。係啦，明白。有少少嘅問題嘅，佢中間兩個神坐正有冇分邊個主邊個係賓咧？定係兩個同樣係咁大咧？兩個同樣都係咁大嘅，其實。咁有咩事敕令嗰時係邊個行敕令啊？咁主要係行茅山咯。我哋主要行茅山比較多啲。如果到佛祖又真係好大啲事情先至會請到呢啲大神落嚟。明白。但係呢個壇咧，我睇落去咧，又有金英祖師嘅氣息喺度喎。咁當然啦，我哋家師鄭師傅，佢身上所有嘅法物又唔止西天學問堂一脈嘅，佢有三清、金英教等等嘅法物，所以我哋靈山宮總壇裏邊係有包含呢幾個門派嘅功夫喺裏邊。如果咁樣撈埋嚟講，會唔會有矛盾啊？定係大家合埋嚟一股力大啊？定係會唔會各自為政咧？咁唔會嘅。首先，如果多數弟子入門咧，都係拜西天學問堂為主，都係學習西天嘅符法為主。咁佢個特色係做咩？西天學問堂？西天學問堂嘅特色咧，據我所知，到而家係專解角制煞，但係而家降頭都唔多㗎嘞噃。係，所以就轉化成為醫病啊。醫病係以咩啊？以邪病為主。邪病係啦，比較專長喺呢一方面嘅。係。但係而家見到你哋嗰個新嘅壇廟都開始完成咗6、7成㗎啦，咁都好宏偉喎。係，但係就而家都係收葺緊。呢個都係我哋馬來西亞臨時嘅壇。係等裝修完之後先至去搬去新廟咯。我睇到呢個馬來西亞嘅氣氛咧，喺啲咁嘅神打宗教裏邊咧，係
係好濃厚嘅，比起我哋香港係濃厚好多。因為佢到處每條街都有啲廟啊，有神打館啊，都好 common 嘅，即係好常見嘅。咁你哋住喺呢度會覺得呢個神打嘅氣息點啊？係咁，其實可以咁樣講，無論係宗教啦、道教、佛教或者係神功啦，其實咧由我哋細個嘅時候已經係好普遍㗎，即係呢個護法神功或者宗教跳童啦，已經融入喺我哋馬來西亞嘅習俗裏邊。唔係喎，但係而家好似馬來西亞咧，佢跳童仲多過神功嘅喎。咁梗係啦。點解會走到呢個方向咧？咁首先每個人雖然與道有緣，但係道裏邊有分跳童、護法、道家、道教。咁要睇翻個人同邊一個範疇有緣，先可以學到祖師爺嘅護法。但係咁講喎，佢跳童嗰班唔係學過神打嘅喎，通通都喺廟嗰度咁就跳得到嘅喎。哦，咁樣我就要講清楚，其實請童上身同護法係唔同範疇嘅嘢嚟。咁樣基於以前嘅文化水平就唔高，即係我哋俗稱講識字嘅人唔多，所以好多師傅都係以跳童為主嚟行法濟世。咁樣如果我哋學護法，我哋要識寫毛筆字、寫符，即係念咒。而家好似呢啲神功館多唔多跳童？因為而家跳童咧，通通都係嗰啲廟跳童啊，有啲神社啊跳童咁樣。佢哋間都跳童嘅，有啲針啊、插面啊、插脷啊咁樣勾住背脊咁樣去嘅。但係而家好似聽講神壇本身仲少咗童嘅，係咪？呢個都係要睇翻地方，每個地方嘅嗰個習俗都唔同。呢啲習俗好得意喎，佢哋分開馬來西亞南派同北方嘅兩邊嘅神打。其實係咁樣，中馬、南馬、北馬，係咯，三派咯。每一個地方佢都係唔同嘅宗教嘅。係咯。咁你頭先阿鐘師傅都有所講，穿針啊，呢啲係遍佈馬來西亞每一個地方都有，即係多數人知係九皇誕啦，穿針遊行啊，呢個係屬於我哋馬來西亞一個文化之一。每年到一個聖誕就會周圍見到好多人會食素食齋，會穿針啊，呢啲係屬於我哋馬來西亞嘅聖會，係啦。咁啊，今次好多謝阿杜比咧，同我哋一齊飛過嚟馬拉協助我哋拍呢個節目啊！好多謝你啊，好朋友啊！咁啊，而家香港嘅問題有咩function做緊啊？而家有咩function啊？冇啊！一般嚟講，其實都係照舊啦。逢星期日嘅話，咁我哋就會開頭呢啲係啦，佢見一啲輔助個案咯，咁幫人哋去譬如啲講住有病唔舒服，睇極醫生都醫唔好，醫唔斷你嗰啲咧，所以啲分債史啊，或者英靈啊呢個。哇！好犀利喎！我神打教，以我所知就冇幾多個教可以做超度靈嬰嘅喎。我哋要做超度。呢個話你要犀利嘅，係咪好難得啊？好犀利嘅。今次好似一啲都唔犀利，因為我唔識做。嗱，或者加頭少少，咁譬如話譬如真有啲善信需要求助去要接觸靈山宮，以我所知，你哋係有個喺 Facebook 有個 home page 㗎嘛。咁除咗 home page 之外咧，仲有咩方法可以聯絡到你哋 ？WhatsApp 咯，直接 WhatsApp 我，咁就去預約。我上面俾個時間，佢哋星期日點過嚟啊？咁要買啲乜嘢送品啊？買啲乜嘢供品過嚟？啲俾埋咁多。即係喺個專業嗰度有埋你個電話。OK，聽講你哋做呢啲個案係唔多點收錢嘅喎，喺求其要啊。所以我呼籲大家睇咗我哋節目嘅人咧，如果有咩需要咧，就揾靈山宮我哋幫助。呼籲大家啦，要醫邪病嘅，盡量去揾靈山宮啦，因為佢哋真係唔使錢嘅大佬。佢哋求其封紅包俾佢，你封得多嘅封1萬幾千都冇乜所謂。封得少嘅封20蚊，佢哋都笑住送你走嘅，點解唔去靈山宮啦？仲有喎，聽講你哋好似教徒弟咯，你師傅嚟收徒弟啊嘛。咁啊，順便如果想學神功啊，過嚟靈山宮學下都好噶。我幫你買。隨緣得，小師傅係一個叫佢嘅。
即係我哋點解咧？即係求學嘢都要求到個名師啊嘛，係咪？即係唔好亂咁揾啦，等下揾到啲都唔知係乜水。唔好講緣分。我哋住喺邊度咧？坐嗰個九巴係幾多號線77 K ？77 係 K。啦，喺錦上路站，咁啊77 K 往上水方向。咁如果你坐東鐵咧，係啦，你坐東鐵去到上水站咧，咁都係77 K，係往元朗方向。OK，明白，好清楚。咁就我都有少少好奇想請教下阿張師兄。我就見到個壇嗰度咧，亦都有係公共孔子聖人嘅。咁嗰個係邊有啲乜嘢嘅淵源嘅元素咯？係我哋靈山公無論係香港，喺馬來西亞都係有公共孔子尊稱，孔子尊稱。咁主要咧，公共孔子咧係直啲文章，即係小朋友讀書啊，智慧求智慧啊，求大人都可以嘅，大人都可以。佢係屬於係呢啲範疇裏邊。即係我見啊，你拜一拜啦。我智慧念講，我佛頭進士了咯。同埋我亦都留意到咧，喺嗰個天神嗰度係拜南經師公嘅。係咁樣就要講翻關於我哋西天學問學咁真正一完整嘅西天學問學壇咧，除咗有主壇之外，分別仲有南天大師公、前門祖師、藝經定上，咁樣呢幾個壇加埋起嚟，先至一個係真正嘅法壇。明白，咁上一集我哋嚟到檳城，我哋有介紹嗰個陰殿啦，咁啲觀眾都睇完之後咧，都感覺大開眼界，因為一般我哋冇乜機會係可以睇得到同埋參觀陰殿嘅，咁啊要多謝阿鄭師傅，咁亦都多謝阿張師兄，好。鄧喜，以我所知，你喺靈山宮咁多年處理過咁多求助個案咧，應該其中一定有啲係比較特別啲嘅。咁譬如最近有冇啲係值得係同啲觀眾分享下嘅個案咧？有單係比較深刻少少嘅，我哋3月份嗰陣時就接到個朋友嘅，今年3月係啦，就啱啱喺我哋趕得切超度法會前，去接手咗呢一單案。咁段就係佢朋友揾我啦，就同我講佢話佢有個朋友大概7、8年前冇啦。咁其實呢單新聞都幾轟動下嘅，咁就係一個抑鬱症嘅媽咪喺屋企親手殺死咗自己嘅16歲嘅小朋友。係啦，咁其實都幾係啦，一接到翻嚟，其實我心情好難。到嗰一刻包括我啦，同我師弟兩個都真係即係佢係朋友介紹佢嘅，我朋友嘅朋友嚟嘅。咁個媽咪就有一晚咧個情緒，因為佢本身抑鬱症都幾嚴重，有情緒咁樣。咁有所謂嘅配咗陣啦，就用紅酒敷熄咗啲安眠藥，灌個女飲，都仲未夠。咁幫個女割咗佢，然後再用手去捏俾嘅自己。就唔出手喎。諗落好似好難嘅，咁但係真係冇得原因，因為佢本身個情緒嘅。呢段新聞我都有印象，之前係電視報章都有報過。咁我話好啦，接咗翻嚟我再做啦。咁做之前我都有打電話問過公子尊啦，我接到呢單個案，咁要點樣做咧？咁佢開頭都話，譬如話咁你等我起碼啦，等聽我先啦，因為我女仔個怨氣幾重，比較難處理啲。咁於是我師弟咧就話不如俾我試下做啦。係啦。咁我話好啦，咁我哋一齊嘗試去做。咁仲記得嗰一個星期日咧，真係我朋友咧。接咗個事主過嚟，咁就一個52歲嘅女人啦。即係嗰個媽咪。係啦，個媽咪。咁
睇落去都冇乜嘢嘅。咁我了解咗成件事係點樣啫。咁佢都好老實咁同我講，佢話真係唔想啊！佢一定話係真係後悔嘅，因為其實佢都姓子，佢個女亦都好乖。咁接咗翻嚟處理啦，將個媽咪就咗去醫院嗰度。咁原來我哋問到出嚟嘅就係好慘個細路女。原來咁多年嚟咧，喺媽咪身邊一路守住自己媽咪。即係開頭我哋都諗住個怨氣一定係好重啊，一定係會報仇啊，一路搞乜冇。一路守住個媽咪。咁直至到我哋將佢個魂魄帶咗跟住，連師公都連埋呢個姓。覺得佢係一個好善良嘅女仔，好乖嘅。咁我哋安置咗佢喺100蓮花，將佢個魂魄喺蓮花度咯。咁就好咗陰電。咁師公看守住佢。咁我幫佢嘅時候咧，呢個女仔又同我去傾偈啦。有同我講係啦。咁安頓咗佢之後咧，我打咗嘅時候佢就喊。佢姐姐你會救我，你可唔可以幫我？我好想翻媽咪。我話唔得喎，我話如果你係錫你媽咪，你想你媽咪好，我話你唔可以再去。你咁樣會搞到佢身體唔舒服，我成日會生。即係唔可以降低。係啊，唔可以嘅。咁我話你乖乖仔就喺度，佢都已經咁冇辦法啦。我咪唔會傾咯。咁我亦都好大膽咁問佢，我話阿妹啊，我話其實你媽咪咁樣做你又好嬲到你媽咪。係呢個重點。係啊。咁佢亦都喊住我講，佢話其實媽咪好真係。因為我知道媽咪冇心，媽咪想掉低我自己一個，將我俾人照顧，所以先講。咁我聽到之後，真係冇辦法，對唔住師傅，我控制唔到啲情緒。點解一個咁乖嘅小女咁會，即係我好痛好心痛㗎。其實佢媽咪咧，我哋超度法會嚟到嘅時候咧，都喊晒，話阿女依家點啊，都會問翻我哋。我放心啦，不過你就唔好諗住超度法會，我哋1-2年時間可以送走到阿女。明白。係啊，因為師公話起碼要用6年嘅時間。即係佢短時間係唔能夠完全放得低。係啊，佢每一日翻去查道誦經，俾佢俾好多經文佢啊，先可以真正去超度到佢咯。咁始終你哋都做咗一個好大嘅功德啦，即係起碼真係功德嚟嘅。感恩我哋嘅恩師鄭力仲師傅啦，因為我走翻嚟做嘅時候，呢一個家庭本身幾慘，係一個傳統家庭，媽咪攞緊綜援，亦都有啲問題啦。咁所以佢千叮萬囑同我哋1毫子都唔可以收費。係啦，咁其實我哋係當人係收錢嚟嘅啫，超度費用呢個錢嘅。咁我哋都係1毫子都唔收，係用我哋嘅時間幫佢高分落。咁亦都建議翻個媽咪咧，星期日就可以買啲阿女先至嘅嘢，咁就會過嚟去打下女啊，同我哋傾下偈都得，因為佢都需要佢媽咪，好掛住媽咪啊！呢個一定㗎，冇女嗰份感情係好難去係呢個啱嘅。咁起碼佢媽咪亦都有一個遺憾啦，即係叫做佢喺我相信佢當時係失控嘅情況下做出呢個咁嘅傻事，但係天意弄人啦，我大膽啲講一句，咁阿妹妹亦都希望佢能夠安息，即係早日輪迴呢個係。我哋嘅目的就係冇錯。咁你會唔會問下？我又想聽下馬拉總壇呢邊又有冇啲好似類似杜比頭先所講嘅個案咧？深刻梗係有嘅，但係類似師姐頭先講嗰啲案件咧，偏少。OK 咁我又有感而發，想同觀眾同師兄分享一個案件嘅。非常之好。咁呢個案件咧係發生喺舊年。舊年真係學法咁多年遇到嘅第一單邪術嘅案件。
因為先前有遇到都係好淺，或者就不成立個案件。咁呢單 case 佢係點樣咧？咁有一日，師傅就打電話俾我，喂，阿 Sir 你喺邊度？我就話我翻緊嚟嘅，你快啲翻嚟，有啲嘢要處理。咁嗰陣時咧，表又好忙，因為差唔多係法會嘅前夕，我哋所有弟子都會忙眼編排啲法會籌備嗰啲嘢。咁翻到嚟咧，師傅就同我講，一陣有人嚟求助，依家案件你哋自己要小心啲，我交俾你要處理。咁當時就係我同另外一個師兄處理呢單案件嘅事情係咁樣，求助人嚟到靈山宮嘅時候，我哋當然啦詢問介紹係啦，咁佢就同我講，其實呢個求助人已經幾年啦，佢哋遇到一個事情係點樣？佢哋屋企人咧，佢哋一瞓醒，個手度揸啲好莫名其妙嘅嘢，隻腳。捉腳，或者一啲好污糟邋遢嘅嘢，每日一瞓醒，屋企人就會揸住人，即係實物真係揸喺手，實物揸住。咁當然啦，我哋就了解咗當事人嘅背景啊。咁我哋一定要判斷，有冇人同人起衝突嘅嗰個動向啊嘛。呢個前因後果。咁之後同師公問杯查咗之後，真係對方生意上嘅一個對頭人，請咗邪師去放法俾佢哋。即係個恩怨好深㗎咯，如果唔係都唔會落咁重手去加害呢個事主啊。係咁樣，我同師兄就同事主安排時間過去佢哋屋企睇下啦。點知去到當事人個屋企咧，同埋公司咧，佢哋屋企係成間屋都係法器。神像，即係佢有，因為咧佢哋求助無門啊，所以就求助到好多廟啊，其他嗰啲地方係。咁佢哋去到嘅時候，佢又講咗一單嘢俾我哋知。譬如話其實呢啲法器同埋神像，每到夜晚咧，全部自己飛嚟飛去。我哋細個睇武俠片就係嗰啲。咁當然啦，唔係嗰啲武俠片裏邊滿天飛嗰啲，唔係。佢係嗰個物件會莫名其妙移動喺側邊。係，因為我哋每一個拜神嘅人咧，對於神像法會有一定嘅尊敬。冇錯。我哋通常擺咗，我哋都會移動啦。係咯，咁佢就嗰個屋企嘅主人啦、屋主啦，佢陳述俾我知。其實佢哋所請翻嚟嘅法器啊、神像啊，每到夜晚，佢哋要換水袖噶嘛，換水。到聽朝嘅時候，呢啲神像會跌喺地下。嗰啲法器會跌喺地下，或者喺牆壁上邊咧，會莫名其妙出現好多爪痕。爪痕。OK。咁到我哋接手嘅時候咧，嗰個時態咧仲未嚴重到傷及人身。即係佢哋雖然瞓醒，佢有揸到嗰啲莫名其妙嘅嘢，但係佢哋未受到傷害。當我哋開始咗第一次嘅處理，有乜事情就落嚟咗啦。開始到屋企人呢邊，佢哋身上咧會莫名其妙出現好多傷痕，甚至我同師兄到場處理嘅時候咧，我哋喺現場見到佢哋嘅身上啊、膊頭啊，莫名其妙喺我哋面前3道爪痕咁樣凌空出現，犀利，係真係，即係都維持咗好耐時間嘅，係好耐。咁當然啦，佢哋都受咗呢一件事困擾咗成2年幾。哇，2年。咁又好奇怪，佢哋搬呢啲嘢跟到佢哋去邊？係啦。咁後尾我就請示翻我哋嘅師傅，係因為對於師傅嚟講，佢會對於呢啲 case 比較經驗啲。冇錯。係，我哋一定要請示佢老人家嚇。佢又同我講：你哋咁當時師傅咧就同我話：你哋自己去做先。你哋一定要嘗試去面對呢一件事。咁
查唔查到嗰個對方嗰個係啲咩咁神明啊或者邪神嗰啲？咁當然啦，我哋係查到對方係用乜嘢法術啊，用乜嘢法聯絡嘅。係咁真係好感恩阿師公真係好顯應嘅。當我哋第二次再去嘅時候，師公就指示去到佢嘅我哋叫儲藏室，係一個好唔起眼嘅地方，發現咗呢個邪術嘅源頭。哦，咁當時其實我都好奇怪嘅，點解你哋自己嘅屋企又冇外人嚟㗎嘛？係點解呢啲嘢會嚟到你哋屋企咧？點知一而再再而三咁樣問落去，其實佢哋先前有請人嚟打掃，咁嗰個邪師嗰個對頭人就聯同佢哋嘅個工人嚟落法，將呢樣嘢帶入去佢哋嘅屋裏邊。即係呢一間 case 真係可以講到雞犬得嚟。咁前後我哋都處理咗2個星期左右，逐漸咁樣一層一層去破佢法，再清理，再和翻嗰一家殺。即係而家事主已經係回復正常，功德無量。大概咁樣陳述啦。明白。今日咧，我哋就非常之好有緣分，得到道比師姐同埋阿則師兄咧，同我哋分享咗靈山公嗰個處理善信求助嘅個案，咁亦都俾我哋知道原來係有啲咁樣嘅千奇百怪嘅事情咧，係發生喺現實嘅生活當中嘅。即係我亦都講一句，有好多人都話，見則有，不見則無，其實係你未碰到嘅啫，一定存在。我唔係導人迷信，呢個係我自己嘅見解。咁好，呢一集咧，我哋就差唔多到呢度告一段落。我哋會下一集咧，繼續阿則師兄同阿道比師姐咧，同我哋介紹更多更精彩嘅個案俾我哋大家分享嘅。大家記得點讚、分享、俾 like，多謝大家，拜拜。拜拜。